咁呢條影片咧就講解翻，如果你個 iPhone 個 iOS 新個電腦認到嘅系統嘅話咧，咁佢就會彈個視窗出嚟嘅。咁好多時候我哋標完啦，開咗喺 Xcode 開咗個 project，然後我哋先會插個電話落去。咁其實好多時候咧，呢個咁嘅視窗咧就會喺個 Xcode 嘅後邊度出現，但係你係唔覺嘅，因為俾個 Xcode 遮住咗。咁你會發覺咦，點解上面成日寫住pair up 唔到個電話咧？咁其實就係因為你部機咧係要 update 咗先，去認翻嗰個 iOS 或者 iPadOS 嘅版本。咁所以你要 check 下有冇出現呢個視窗啦。咁你可能遮晒所有嘅視窗，睇下會唔會見到有呢個啦。咁如果見到嘅話咧，咁你就照 install update 翻你個電腦，等佢可以認得翻你個手機。係啦，咁佢要即係裝翻啲 program。咁同埋如果你係開住咗 Xcode 嘅話咧，裝完呢啲嘢之後咧，個 Xcode 都要重新再開過嘅。咁所以呢度就要留意翻啦。如果你見到 Xcode 上面寫住 unpaired， 但係就一直佢都認唔到個手機嘅話咧，咁可能就係呢一個問題嚟㗎啦。咁你記住，首先等呢個安裝完啦，然後咧你係要重新開嗰個 Xcode 嘅。咁你刪咗 Xcode 之後咧，唔需要特登再開個 Xcode 嘅軟件嘅啦。你只要咧再喺個 build folder 度 double click 翻嗰個 Unity-iPhone 嗰個 file 咧，咁佢就會自己幫你再開翻個 Xcode 嘅啦。係啦，咁留意翻呢個情況啦嚇，因為好多時候同學停咗喺度等緊佢 pair， 但係成日都 pair 唔到咧，可能就係因為未裝過 update 嘅啫。好啦，咁呢段教學咧就係講到嚟呢度啦。